嚟到4月嘅英國，除咗櫻花吸引之外，仲有一種紫藍色嘅花都非常之有代表性，佢就係 Bluebell 藍鈴花。佢主要生長喺西歐一帶，而英國更加擁有咗全球大約一半嘅藍鈴花嘅數量，亦都係受保護嘅物種。佢花語代表住謙虛謙遜，亦都象徵住永恆嘅愛同埋感謝。今集堪記士多就係阿諾定咸入邊嘅其中一個樹林，尋找下呢個永恆的愛。睇片之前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， 撳埋個鐘掣，仲可以用 Super Thanks 支持我。之前有網上報紙推介咗幾個諾定咸嘅樹林，裏邊可以揾到好多嘅藍鈴花，其中一個就比較近我住嘅地方，我就決定去呢度啦。佢係 Proudman Wood。如果由市中心揸車出發，就大概20幾分鐘。我哋可以去到 Lambley， 可以泊喺 Green Lane 旁邊嘅停車位，而附近亦都有61號巴士到達。轉個閘口，側近呢就見到有呢個嘅小型飛機場。間中都會見到飛機嘅升降，再向前行，見到好大個嘅農場嘅飼料桶，旁邊就係 public footpath， 我沿住呢條 footpath 慢慢行入去，咁啱前面仲有人騎緊馬添，感覺非常之悠閒寫意，而喺前面係一大片嘅綠地，綠草如茵，景色都非常之靚。而我哋去嘅呢個樹林就大概喺我哋右邊45度嘅位置，我就選擇行捷徑，喺一啲類似農夫車鏟平咗嘅軌跡上邊行，咁就唔會踩到路上面嘅植物啦。打側行到過去之後，再沿住草叢嘅旁邊，好快就見到我哋嘅目的地 Proudman Wood。只不過我有啲懷疑我係唔應該咁行噶。之後我上網揾翻呢個 public footpath 嘅資料，發現最好嘅方法就係一開始行入去呢個嘅欄杆之後，一直行去到最篤篤嗰度，再轉翻左，唔注意行就會去到樹林嘅入口。呢個時候我就懷住期待嘅心情，揾下呢啲藍鈴花嘅所在地。呢個樹林嘅範圍都幾大，有唔同嘅分支。喺天色咁好嘅情況下，行下咧都幾舒服，仲有唔少人帶埋狗仔一齊散步，行下終於有所發現啦。開始見到藍鈴花嘅出現，佢哋分散咗喺唔同嘅位置，裏邊一堆一堆咁樣樣。我就 spot 到有幾個 area， 帶大家一齊睇下。雖然呢就係同我幻想嘅呢一個畫面有啲出入，就唔算一啲花海同埋仙境，有少少失望嘅。不過啲花都幾靚嘅。當然除咗藍鈴花之外，亦都見到一個地方全部都係蒲公英。相信當佢開花嘅時候，會一個非常之靚嘅地方。喺樹林嘅周邊睇出嚟嘅景色亦都非常之靚，感覺心曠神怡。有時假日用翻個零鐘消磨下時間，親親大自然。有森林入邊嘅花草樹木，外邊亦都可以望到遠景，唔同嘅山丘同埋呢一個嘅小鎮，盡收眼底，感覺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不過就要提提大家，由於藍鈴花係非常之脆弱噶，一旦被踐踏，可能需要幾年嘅時間先可以恢復翻生長噶。我哋咧就最好就喺翻行人路徑上邊，
慢慢欣賞呢啲花啦。呢個特別提示嘅咧就係呢度咧有機會係間唔中聽到槍聲嘅，主原因咧就可能係啲農夫開槍咧就嚟驅趕呢個雀仔，所以如果聽到槍聲就唔使太緊張嘅。未去過有興趣睇下啲花嘅朋友，記得爭取時間啦。今集就簡簡單單講下呢個親親大自然，唔知你哋有冇行過呢？下一集我哋再見，拜拜。